2026年新年快樂啊！咁前排因為工作比較忙啦，同埋要備戰呢個滑雪教練嘅考試，咁都有一段時間冇出片噶啦。咁今次呢條片會介紹啲咩呢？會講翻上年暑假咁我學人去度假，去咗沙馬嗰度就打網球，同埋去試嗰啲水上活動。咁到底成個旅程嘅體驗係點樣嘅呢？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啦！接我哋嘅車嚟到啦，而家嘅時間係8:26，咁我就嚟到深圳嘅寶安機場，呢度就係深圳寶安機場啦。喺等上機嘅時間就嚟分享下沙馬嘅一啲基本資訊啦。嗱，沙馬喺中國海南島嘅，咁我諗大家都應該知㗎啦。咁海南島特色係咩呢？咁就係個氣候屬於熱帶氣候啦。咁全年都係高溫多陽光，咁平均嘅氣溫呢，咁就25到27度。咁留意翻9月到10月係雨季啦，咁就好容易會撞到落雨嘅。咁如果你想最舒適嘅日子去嘅話呢，咁12月到2月呢係最好嘅。咁講翻點樣去沙馬啦？咁其實香港就有直航機可以飛去沙馬嘅。咁個機票嘅價錢咁就大概係500到1500，或者有機會去到2000啦。咁視乎翻係淡季或者旺季。咁我 check 過，如果係11月啊，或者可能係10月啊，咁有機會都係做到500蚊左右啦。咁個航程大概係1.5小時。咁可能會問啦，咁既然香港有直航去，咁點解我今次會去到深圳嘅呢？咁其實主要係因為深圳嘅航班選擇會比較多啦，咁同埋啲時間方面，咁可以揀嘅時間都會比較充足。咁所以今次就揀咗去深圳嗰度就坐飛機過去沙馬嘅。咁另外喺當地交通方面啦，咁其實當地交通方面呢，咁我都會建議大家可能直接都係用滴滴打車啊，或者可能係用高德打車啊嗰啲，咁就直接 call 車咁就方便啲。咁因為當地其實好似如果你冇租車嘅話呢，其實嗰啲公共交通設施呢，又唔係話真係好完善咁樣樣嘅。咁最後啦，提一提大家喺出發前記得做好啲防蚊防曬嘅準備，咁就帶定啲蚊怕水啊，或者係一啲防曬霜，因為當地係好熱啦，同埋有好多蚊嘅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去片啦。個離境大堂就唔係好大啦，有啲基本嘢啦。咁我都覺得好正常嘅，咁嚟到梗係即刻衝去玩㗎啦，應該冇咩人會喺呢個離境大堂逗留啩。仲有間冰室，好望埋就應該睇完成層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唔喺呢度逗留啦，直接 call 架車，咁就出發去酒店 check in 先。我哋話咁快就嚟到亞龍灣萬豪酒店啦，頭先搞掂埋 check in 啦，而家就帶大家喺大堂行一個圈先。等 check in 嘅時候，都同大家介紹翻沙馬嘅住宿先。沙馬嘅住宿其實主要集中喺4大地區啦，分別係佢嘅沙馬灣、大東海、亞龍灣同埋海棠灣嘅。咁至於要住邊一個海灣呢？其實主要都係睇兩樣嘢。第一就係你自己有冇一啲酒店嘅編號，因為喺呢4大海灣落腳嘅呢，基本上都係一啲國際大型嘅連鎖5星級酒店嚟㗎啦。咁所以睇翻你自己有冇一啲編號啊，或者係某一啲酒店嘅會員啊，咁你可以揀翻嗰一個海灣嘅酒店咯。咁除此之外，咁亦都係睇翻到底你有冇一啲景點係想去嘅，咁你可以揀翻就近嘅地方住啦。咁畫面上面有幅圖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下，睇下你有冇想去嘅景點係比較近邊一個地區嘅，咁你就可以揀翻嗰個地區住啦。咁價錢方面啦，其實佢淡季咧係可以去到好平嘅，可以去到200蚊至400蚊不等啦。但係講緊其實你係住緊一間5星級酒店，同埋環境係咁好嘅地方喎，其實係非常之抵。嗱，咁旺季嘅話咧，咁個價錢有機會係去到800蚊，甚至乎千幾2000我都見過。咁呢個始終冇辦法啦，因為係一個供需關係。好，咁我哋即刻帶大家繼續睇下個酒店嘅環境先。望下先，開。Hello，你喺度做咩？Hello。咁
咁多位早晨啊！今朝我哋約咗個教練去網球場，出咗嚟門口呢度轉右啦，咁向前行就係球場噶啦。咁我哋沿住呢條樓梯落啦，其實大家應該望到咧，遠少少係個球場嘅鐵絲網嗰個位。大家可以睇到網球場就喺呢度啦。咁隔離其實係一個卡丁車場。咁我琴日打嘅時候都見到有人玩緊。咁呢度都講翻啦，咁呢幾日嘅訓練主要都係集中訓練翻個正手，因為得3日時間嘅啫，咁所以重點擺翻喺正手度啦。咁講埋價錢方面啦，咁呢個酒店入邊個網球場呢，要額外俾錢租嘅，咁個時租大概係100蚊一個鐘啦，咁就唔算特別平㗎。不過就會係送啲水啊，同埋有啲毛巾俾你啊，咁樣樣咯。咁至於教練方面就喺小紅書揾嘅啫。咁我見大部分嘅教練都係收費300蚊一個鐘左右啦。咁個收費都還好嘅。咁你都喺小紅書入邊睇翻個教練到底佢個資歷啊，同埋個打波打成點啦。咁最後第一題啦，咁如果你冇揾教練自己打波嘅話呢，咁就記得自己買翻幾筒波啦。因為酒店呢啲波呢都係要租嘅，咁不如自己買幾筒，咁打完之後又可以攞翻香港打添，咁就仲好啦。除咗網球之外，咁就同大家介紹下嚟到三亞，咁我哋仲玩咗啲乜嘢啦？咁首先就係呢個卡丁車，咁佢其實係酒店送嘅卡丁車體驗券，咁大概好似係10分鐘定15分鐘嘅體驗。之前遠睇就覺得其實好似好慢咁啦，但係實際齋上嚟呢，其實都幾有速度感，幾刺激，係值得一試嘅。我哋而家嚟到皇后灣啊！皇后灣如果睇書嘅話呢，據傳聞係個衝浪聖地嚟嘅，咁字都有得睇啦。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入去望下個樣係點先啦。哇！都未入到去，已經見到好多人拎住塊衝浪板啦。右邊係一個類似巴嘅嘢，咁前面好多人已經玩緊衝浪啦。哇！我人多到咁，會唔會撞嘅咧？唔知一陣間。咁事不宜遲啊，咁我哋都去睇下會唔會揾間店借塊衝浪板去玩下先。呢度啲沙灘上面咧，好興有一啲唔同嘅活動，例如係坐下車啊、摩托車啊、租架船啊，咁各種各樣。咁不過喺亞龍灣嗰邊就反而係冇人攞衝浪板嘅，係一個人都見唔到啊！琴日。咁今日呢一度咁可能真係集中咗喺後海灣呢邊玩衝浪板。咁大家見到呢度仲有哇！咁大家帆船撞落嚟，會唔會撞到人啊？大佬又真係每個灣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嘢啊！我已經不過今日天氣真係麻麻地啊！大家見到上面係陰天嚟嘅，咁但係今朝又落咗雨啦，咁打波又唔係好順利啦。不過之後中間有一段時間出大太陽嘅，咁可能真係6、7月嘅天氣咁。哇！有個天體 BB 啊，乜料啊！我哋而家到咗太陽灣啦，咁我發現三亞呢度啲水上項目其實都幾明碼實價嘅。我諗佢應該係有管制咧，係唔可以，即係有個標準收費係你唔可以收多過呢個標準收費。不過我哋亦都有試過同啲商家傾咧，咁其實都可以傾到少少折扣出嚟嘅。佢限制咗你嘅最高收費咯。哇！望落去啲水好似好清咁。係啦，咁或者帶大家睇下啲水上項目嘅價錢先。咁有啲單項收費啦，亦都有啲潛水套餐嘅。咁如果真係咩都想試下呢，咁套餐就真係應該比較抵玩啲啦。咁頭先問過啦，
喺頭先嗰個位置咧就唔可以落水玩嘅。咁如果要落水咧，我哋要再行遠少少去到前面呢度先至可以落水玩。咁落水游水呢啲係免費嘅，但係如果要喺頭先嗰個位，就只能夠參加佢嗰啲套餐嘅優惠去玩佢指定嘅項目。咁亦都包括係去到遠有架船送你去前面個浮潛點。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就係前面有架船，有個滑梯嗰一個位置。咁其實你朝頭早嚟到，咁係可以玩到佢哋6點鐘收工為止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真係想 join 呢個呢個 package 咧，咁可能早少少嚟到會比較抵少少。咁我哋今日就遲咗啲啦，咁所以就變咗都時間唔係好夠啊，咁所以就決定唔 join 呢個 plan 啦。好，咁最後嚟做翻個總結啦。三亞呢一次旅程，咁個總花費到底係幾多呢？咁大家可以睇翻個畫面啦。咁呢個行程總費用以2人嘅支出去做翻個計算嘅。咁2個人嘅支出，咁最大嘅嗰一筆費用一定係機票同埋住宿啦。咁夾埋大概用咗7500蚊咯。咁當地嘅交通費用其實就都比較平嘅。咁都係去到當地 call 車就可以嘅啦，咁平均一日可能都係70零蚊。咁如果你唔需要周圍走好遠嘅地方，甚至乎係可以零嘅添。咁因為今次去咗租個網球場啦，咁網球場嘅費用咁就大概係132蚊一個鐘啦。咁同埋我哋今次都請咗個教練嘅，咁教練嘅費用咁相對都比較平啦，咁就係300蚊一個鐘左右。咁除此之外啦，亦都有一啲水上活動嘅開支嘅，咁包括可能係衝浪啊，租咗個電動滑板啊，同埋租咗個直立板，咁費用大概都係100至200蚊呢個範圍啦。咁最後飲食方面，咁今次其實我哋就冇話真係去食到一啲好貴嘅餐廳，咁主要都係喺酒店度解決啦，有時嗌外賣。咁比較貴嘅嗰一筆支出，其實都係去咗魚市場揀海鮮去食嘅啫。咁所以其實4日個飲食支出就真係唔係好多嘅，都係2000蚊左右嘅啫。到底三亞呢個地方咁去適合啲咩人玩呢？咁最緊要啦，咁可能第一個啦就係話，如果你去旅行，你係真係希望享受翻個度假嘅氣氛嘅，咁其實三亞呢個地方佢絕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啲中意活動嘅，中意唔同嘅運動啦，又或者可能係想試下唔同水上活動嘅話咧，咁其實三亞呢個地方都好適合你嘅。咁至於咩月份會推薦咧？咁嗱，如果你真係好怕熱嘅話，咁絕對唔推薦去夏天啦。咁因為夏天嘅話其實都比較熱，同埋可能有機會遇上落雨嘅情況都多嘅。咁最推薦嘅月份其實都係講緊話，可能係11月去到1、2、3月呢一啲日子啦。咁個氣候相對就會比較係乾爽少少咯，就係避開一啲可能係假期啊，尤其是可能係農曆新年嗰段時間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先，咁或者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